繼呢個咖喱金身烏冬之後啊，就再嚟同大家試食壽司郎嘅烏冬啦。今次同大家試食呢款明太子忌廉烏冬，咁都見到啦，好足嘅明太子量啦，同埋咧個body啊，呢個湯個 body 係都好，因為有忌廉，佢係都係幾結身嘅。咁係咁樣撈一撈，同大家試下佢有啲咩 feel 啊！佢啲味夠嘅，咁而家平衡翻緊，大家唔好覺得漏咧，佢加有啲紫蘇葉，不過我自己麻麻地紫蘇葉，再配上少少明太子嘅鹹。mix埋嘅味係好夾，都會好食。但整體而言，我覺得天然曬成碗係有啲漏啦。嗰陣係蝦中有蝦，好大咬口。